邀請你過嚟睇呢個首映禮咧？今次啊，其實就係發行咯，應該係發行邀請我嚟啦。咁啊，我覺得都要嚟支持一下啦，因為係我嘅好朋友鍾雪瑩嘅喜劇電影啦，亦都係 Eden 啦嚇。咁多位演員都係非常出色噶嘛，翁子光導演又係細個就識佢啦，咁所以就嚟支持一下，就係咁。阿 Eden 之前都知你會嚟嘅。係 Eden，我唔知佢知唔知啊？我唔知佢知唔知？鐘雪有咯，係啊，鐘雪有話埋俾我聽記者訪問係幾點添，係啊，鐘雪好好啊。係啊，佢同我講嗱，你可以幾點過嚟咁樣，鐘雪好好嘅係。我今日嘅心情就係支持朋友啦，同埋就係開心啦、滿足啦，係，但係仍需努力啦，係咪啊？爭另外一個亦係仍需努力，係啊。嚇？你嚟嗰陣時有冇準備公仔咧？有啊，其實有個男團嘅成員咧送咗隻公仔俾我，但係我經理人收起咗，佢驚我好似玩嘢咁樣。咁但係嗰個成員真係睇到新聞，佢知我想要，佢送咗生氣嗰個公仔。我本身掛住咁樣嚟嘅，但係跟住係有個我唔知啊，我唔想搞到佢啊，即係唔開佢名啦。嚇？係咪咧？好似唔係喎。中文字都得嘅。中文字都唔係喎，唔講咁多啦，唉咁啊，佢啊同佢食咗餐飯，咁佢送咗隻公仔俾我嚟，叫我今日帶埋嚟，佢話仲要講嘅，咁但係我俾我經理人沒收咗，所以我冇帶到。係。使唔使收埋嗰兩隻？我比較中意生氣嘅，因為生氣嗰個形象鮮明一啲，我覺得好有趣，所以我主力支持生氣咯，我會想儲生氣嗰啲周邊。嚇？都冇嘅，咁咪如果啲事情冇好轉，咪翻屋企咯。咁而家好轉嗎？係好開心啊！今日超開心，希望大家多啲入場去支持金多寶，同埋支持香港電影，同埋支持 ViuTV。係。首先我覺得即係作為細路仔，我唔應該係咁同人講話，我哋傾嗰啲乜咁啊，好似唔係咁應該啊，我覺得。所以，但係其實佢主要係表達一個關心咯，即係我都多謝佢有打呢個電話嚟，佢留意到，然後係咯，我覺得最主要佢表達咗呢個關心，我都好多謝佢。咁佢亦都係一個喺我事業路上一個好重要嘅前輩啦。咁樣所以開心咯，多謝咯。就引薦你嗰個位置。有份啦，係有份啦，係啊。同埋最主要係我唔係想懶神秘，其實就我只係覺得唔應該好似將個對話內容話晒俾人聽，傾乜嘢咁，好似唔係咁禮貌咁啫，係。我希望解決咗。即係嗰個誤會已經冇咗啦。我希望係。喂，好啊，因為我真係好耐冇上啦。我對上一次上係訪問，應該我唔記得啦，即係有啲耐啊。咁然後吳小軒嗰啲而家又玩得好開心噶嘛，日日喺度 po，咁我好羨慕咯，即係我都好想上去玩下啲遊戲啊，做下節目。識界啊嘛，我梗係知啦。問到方法未啊？點樣一齊拍嘅？冇㗎，咪 out 咯。而家咪做訪問，呼籲下咯，繼續 out 撈咯。out 到有戲拍，有節目玩，我即刻撲到去。嗰啲酬勞嘅之後再講，唔計都得，撲咗嚟先。有冇覺得嗰次衝動咗少少啊？之前冇啊，其實我今次冇啊，我冇鬧過人㗎，我冇發過脾氣㗎，即係大家可能誤會咗。其實我今次係我冇㗎，我冇衝動㗎，我乖咗好多啦。希望大家見證到我係乖咗㗎。其實我而家我冇亂嚟㗎啦，而家好乖㗎啦，係啊。阿修咁做緊呢上個心節台傾下偈啊！上深鐵道，我想上，喂，開 TV 喎，開 TV 喺邊啊？開 TV 嘅同事喺邊啊？開 TV 主播部啊！哦，搞錯啊！跟住佢
係啊，等緊係上去開 TV 啊，係啊，都要啊，開 TV 都要。約緊係約緊開 TV。定係就係網友嚟嘅，就係會估下。希望有啦，深視台嗰啲都上啦。即係最主要，因為而家執咗笠啊嘛，即係我自己啊執咗笠，咁就好需要多啲曝光咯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咯。係啊。歡迎你再上去啊！佢想啊，我唔想啊，即係佢想我頂晒佢啲班啫，佢自己想，同埋因為佢見到我開 live 有3萬人睇，佢就係咁喺度嘈，佢就話我點樣超越你啊，跟住佢就嬲呢樣嘢，所以佢就係咁叫我繼續做，所以我唔會睬佢啊。佢俾翻酒精佢咯。同埋佢今日跑步都唔嚟，佢缺席啊，所以我唔會睬佢住。不過今日有晏晝有活動嘅接觸咗，我有去。係啊，佢去完猜完包磚揼，跟住佢唔嚟跑步咯，我覺得好過分。但係佢話你個表現係僅合格，做嗰個嚇？咪爺講啊？阿曹都話曹接受啊。我已經超越晒佢成個台嘅歷史嘅數據咯喎！佢4個主力成員都冇一個比得上我，佢有咩資格話我啊？佢睇穿你仲有心事啊！仲有心事啊？遲下再傾啦。係啊，唔係，但係我而家解決咗咪唔理佢哋咯。我唔要啊，其實係啊，我再嚟緊我要分佢哋錢㗎啦 ，JFFT。但係我應該唔會再上去住啦，因為我已經係我有電視台嘅撐腰咧，我就劈低佢哋4個㗎啦，係。但係個心事台唔係俾觀眾講心事嘅咩？唔係我做咩要自己講心事？唐哥話3月就可以自己開翻台啦，你打上去，你可以。OK， 好，咁我應承大家，佢開台嘅時候我 call in 咯。其實人人都有㗎啦，你哋冇咩？香港人邊個冇心事啊？而家。咪等佢開台，我咪打上去咯。係啊，都好做訪問嘅時候講咯。上電視台做訪問，教訓我冇喎，點解要教訓我？我冇做錯嘢啊！唔好教訓我啦！我冇鬧人啊！我冇衝動啊！我好乖啊！今次經理人佢收咗我隻生氣咯，我咁啊，佢驚我做乜嘢掛住隻生氣嚟？我唔係啊！我真係人哋送俾我㗎，咁佢收起咗，冇得掛。可唔可以攞一攞隻生氣啊？我可唔可以攞隻生？唔可以，佢唔俾。佢唔生氣啊！OK， 莫生氣。OK， 好。經一事長一智，做人所有嘢都係嘅，一定係經一事長一智嘅。係啊，但係我係好乖嘅，我必須重申，大家唔好覺得我做啲咩，我乜都冇做過。係，我今次好乖，係啲觀眾，因為啲觀眾好好心，啲觀眾留意到，然後又佢哋發現咗呢件事。咁又甚至乎你知網絡係咁樣啦，又留言又鬧人又剩，咁我都開 live，如果你哋有睇，我開 live 都話喂，唔好鬧，唔應該，唔係咁樣嘅，咁我都有制止咗呢件事，佢哋又好乖喎，即刻就冇再鬧，咁都係好好嘅咁咯。冇發動地名，你覺得係好彩冇發動啊？定係唔使啦，唔好地名住啦，係啊，未必係我發動啊，我未必有呢個能力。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